全區最平一間大四房一別墅，只需168萬就 OK 噶啦。今日呢套雅居樂豪湖居嘅，我哋呢套最大嘅優勢就係呢個單邊路邊嘅停車係唔使煩惱嘅。咁呢度呢，前院就係方方正正嘅，做咗啲綠化，側邊花園已經擴展咗入邊嘅空間噶啦。入到嚟呢度一個非常之開闊嘅大廳，光呢個開間已經去到5米幾啦，非常之闊綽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飯廳位置啦，擺個大圓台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側邊花園業主已經利用做咗一個洗手間嘅空間，同埋擴展咗好大嘅廚房空間嘅。我哋呢個戶型2樓2間都係套間嚟噶啦，咁大衣櫃位啦，同埋我哋大嘅落地窗玻璃啦，呢啲都係有嘅。咁入邊咧就係3盤式開嘅一個洗手間啦，空間仲係 OK 嘅。跟住對面咧就有第2間套房啦，第2間套房相對細啲，但係可以俾小朋友住嘅。咁入邊咧1.5米床係可以擺得落，仲有洗手間空間夠大嘅。3樓露台咧睇出嚟就睇到出邊嘅馬路啦。咁呢間房嘅揭面咧就有些少嘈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3樓嘅露台啦。咁佢後期咧喺度洗晾衫係超級方便嘅。咁入邊咧就有我哋一間主人套間嚟嘅。咁佢嘅空間都唔細，可以擺到我哋米八大床啦，仲有衣帽間嘅。咁入邊嘅洗手空間都係夠闊。我哋呢間係133方嘅大4房一別墅嚟嘅，佢3層嘅結構，一共係3間都係套間嘅。咁佢嘅優勢就係呢度係單邊，停車係十分方便嘅。我哋呢個單位保養全屬 OK 嘅，具備性價168萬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要求唔高，諗住唔想裝修嘅話，咁你就可以揀呢間噶啦。如果想親自睇樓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。